用簡譜幫助唱準，反善以往長腔。係啦，想唔想跟住我哋？想唔想我帶住你去讀到呢個簡譜出嚟？用簡譜去幫助我哋快速咁樣唱準呢一啲長腔啊！有啲同學仔唔識讀簡譜咧，你檢查你自己係咪咁樣唱嘅？可能你就會唱成咁噶啦。啊，唔識唱呢啲腔啦，係咪？你就會唱成仙幻燕雙飛。就係因為你唔知道佢有幾多粒音，你係咪會唱成咁樣啊？係咪啊？哎呀，點唱呢？呢個音點唱呢？呢度係咩音嚟㗎？啊，唔知道下一個應該點唱？我唔識簡譜㗎喎，老師係咪啊？我唔識呢啲哆來咪發嗦㗎噃，係咪啊？你哋係咪有咁樣嘅感覺啊？嗱，如果有嘅話，同我哋一齊嚟讀下呢個簡譜，感受一下佢嘅呢個旋律嘅高低音嘅組成部分，佢係由乜嘢組成嘅？由乜嘢音組成嘅？嚟，我哋一齊嚟讀佢好唔好啊？啦嗦咪來哆，嗦咪嗦啦西啦。嚟，我哋一齊嚟讀下。首先讀仙梵呢度，啦嗦咪來哆，預備起，啦嗦咪來哆，再嚟，啦嗦咪來哆。嗱，就知道啦，係咪？佢由5個音組成啦。啦嗦咪來哆係一級一級咁落嘅，係咪？各位同學們，啦哆啲嚟哆，啦嗦咪來哆，係咪啊？係咪啊？嗱，啦嗦咪來哆，仙梵。嗱，咁你咪識唱咯，仙梵。仙梵，嗦咪嗦啦西，慢慢咁上去嘅，嗦咪嗦啦西，嗦咪嗦啦西，燕雙飛，燕雙飛，得唔得？得嘅朋友仔打個得字上嚟，繼續讀落去咯喎嚇，哆先啦，哆啦嗦咪嗦咪，再嚟預備起，哆先啦，哆啦嗦咪嗦咪，好吸氣，嗦哆啦嗦咪來哆來啦嗦，嗦哆啦嗦咪來哆來啦嗦，得嘅話打埋拍下，呢度應該係個嗦哆啦嗦咪來哆來啦嗦，嗦哆啦嗦咪來哆來啦嗦，咁樣打拍嘅嚟，跟住我嚟預備起個嗦哆啦嗦咪來哆來啦嗦，再嚟個嗦哆啦嗦咪來哆來啦嗦，再嚟嗦哆啦嗦咪來哆來啦嗦，得唔得？得嘅打個一字上嚟。好，再繼續落去，哆來啦，哆來咪啦，哆發嗦咪，再嚟，哆來啦，哆來咪啦，哆發嗦咪，有冇感受到啊？嗱，你讀咗簡譜之後呢，你就會發現呢個位置突然間要飆高嘅，係咪？跟住又是要落翻嚟嘅，係咪？有冇感覺？各位同學們啊，再嚟一次吓，哆來啦，嗱呢度哆來啦反圍就要落去啦，係咪？嗱，落去跟住上嚟，哆來啦，哆來咪啦，哆發嗦咪，再嚟，哆來啦，哆來咪啦，哆發嗦咪，再嚟。哆來啦，哆來咪啦，哆發嗦咪，你哋得唔得？嗱，得嘅話，有冇覺得我哋呢個視頻或者直播間非常之有用，覺得非常之好玩，非常之有效，係咪？原來學唱粵曲咁簡單咁容易嘅咋嗱？如果你有呢個感覺嘅話，快啲將我哋嘅直播間或者係視頻嚇發俾你哋身邊中意聽粵劇粵曲嘅好朋友 ，OK 嘛？跟住我哋去讀到佢出嚟，唱到佢出嚟，仲有如果所有嘅簡譜你都想學嘅話，係咪呢個底層嘅邏輯你想學嘅話，揸緊時間揾阿小秘書搶我哋嘅簡譜訓練營，O 唔 OK？快啲！你哋關注轉發，記得啲。